90後環遊世界。喂，你做咩啊？玩緊敲擊樂啊嘛。咁你都唔使打我噶。我邊有打你啫？我哋翻嚟90後環遊世界第8集嘅第2節，係啦。咁我哋啱啱講到邊度啊？我哋啱啱咧就講到我哋嘅嘉賓啦。之前就係玩音樂同埋呢個體育嘅，咁依家就後期就玩舞台劇啦。咁我哋就想問翻。咁你之前有冇遇到啲咩困難咧？喺即係玩音樂嗰陣時有啲咩困難？係啦，講音樂即係可能彈吉他就撳到手指好痛啊，有痕嘅嘛，會撳到又起晒陣。唔係，其實撳一陣都會有痕嘅。其實我撳你一陣都會有痕嘅。水腫嗱，咁佢係咪水腫呢樣嘢咧？我哋就唔可以深究嘅。係我哋問翻阿 Vince 係點有冇啲辛苦嘢先？辛苦實有，因為咧我喺學校玩敲擊樂，打嘅鼓係 classical 嘅嘢，但係我而家普遍接觸嘅係玩 pop music 嘅嘢，即係爵士鼓，係啦 drum set， 會玩嗰啲咩非洲鼓嗰啲蹦都會有，係啊，跟住但係你嗰個 classic 嘅打鼓方法同你 drum set 打鼓方法有啲唔同，當你喺轉換嘅過程咧就會有啲混亂啦，同埋我喺打爵士鼓嘅時候，其實我係冇正式去學過點樣打 drum set 嘅，即係全部係自己摸翻嚟，即係靠睇個譜，跟住就繼續照佢打咁樣咯。因為其實好多人自學樂器嘅時候咧，都唔會話真係上堂啊，即係好似吉他咁，啲人就會買一本書塊，咁啲書就教晒你撳 chord 啊咁嗰啲噶啦。哦，明白。係啦，咁跟住咧，可能有陣時你真係會唔明嗰啲 technique 點樣做嘅時候咧，你就即係人哋就可能會有個叫師傅嘅嘢。去俾你問啦，但係我師傅明白了，係啦，跟住但係我就冇嘅，咁就要自己去花時間去諗啦，去同埋要數清楚嗰啲拍子，即係可能係俾人用多1倍或者幾倍嘅時間去練。係啦，咁你就要咁，但係變相我覺得反而如果我唔去跟老師去學嘅話咧，咁你反而因為你要知道自己唔夠人哋好呢樣嘢，係啦，咁你就會 force 自己去練多啲。跟住你話彈吉他就反而我反而覺得彈吉他嘅難度冇咁大，真係㗎，因為其實吉他佢啲 chord 咁你識嘅話，咁就照去咯。我玩 ukulele 係咯 ukulele 嗰啲都唔係好。我係試過撳人哋嗰個吉他，跟住撳到啲聲好怪，跟住同埋手指有啲唔協調，係可能係唔夠力撳實。倉鼠都唔夠5隻手指。咁有6條弦嘅，咁我哋都唔夠撳嘅。嗱，咁其實撳 chord 咧，唔係得，我哋唔想知咁呢啲嘢得。咁點解話唔係好難度高？係即係受過啲乜嘢辛苦事情？其實係因為咧玩敲擊樂咧，佢唔係淨係即係可能你去吹 flute 啊、saxophone 嗰啲咧，你係淨係咁坐喺度吹一樣嘢、玩一樣嘢。但係玩敲擊樂，其實你係一個你要即係好似一個玩雜技嘅人咁樣咯。你要識打鼓，你要識打琴，你要識打好多唔其他立雜嘅嘢。哦，因為咧，我知道啦，即係喺之前我有睇過一個演唱會咧，佢有一個人啦做個表演啦，係打啲垃圾桶啊、汽水罐咁樣咧，咁嗰啲都係算一個係啊，有啲木箱鼓嗰啲都係啊，嗰啲都係咯，同埋你係就算喺 orchestra 或者 wind band， 即係呢啲 classic 嘅隊裏面咧。你敲擊樂都係要係一個好，你嘅反應要好快，因為你要識得同你嘅 partner 去換位啊、互補啊咁樣嗰啲，所以你嘅反應會好快，同埋你要係真係好集中精神。跟住你去到玩 band 啦，即係可能夾 band 或者 live band 嗰啲啦，你去打 drum set， 如果你一個人快咗、慢咗，你係個 drum， 因為如果冇一個 band 冇 conductor 冇指揮喺度嘅時候 ，drums 其實已經係一個指揮 ，drums 個。beat 就係吉他同埋 bass 咯，係啦，你吞翻啖先，做乜起痰？唔好對佢起痰啦。我對住邊時起痰關唔關你事先？哎呀，講呢啲噶，係咁係即係音樂就可能受過啲即係打鼓咁樣轉唔到，即係一時之間撈唔到機咁樣啦。係啊，但係運動咧，即係你有後天嘅哮喘，但係屋企人會唔會話有反對過你？有。哮喘冇玩運動，有哮喘又有，同埋我係一個好論盡嘅人，我成日打波。唔係睇得出㗎，其實你唔好咁啦，
我都係，係咯，成日都會因為運動去整親自己，扭傷晒啲手手腳腳啊。跟住最有型嗰次就係同一個高我大一個頭嘅男仔度啦，即係我啦。哦，應該仲高過你個男仔。跟住佢彈跳又要好好嘅，跟住同佢玩啦。我唔知點解嗰一日咧發神經，我跳到好高，我可以 block 走佢個波，然後但係我落地係咬隻腳扭住咁樣落地咯，唔係落咗地先扭到。一失足成千古恨。咁其實又唔可以話自己係論盡嘅。咁我哋玩開運動有拼搏精神啊嘛，但係最緊要真係嘅機會啦。最緊要真係注意安全。為咗打波你可以去到幾盡？我呢啲咁除即係或就係喺打籃球就遇過，即係成日整親自己咁樣。即係喺運動方面咁成日整親自己。咁屋企人就反對係就係 for 你論盡啦，即係你話你自己論盡呢一方面，定係哮喘嗰方面？兩樣都有，好令到即係佢哋係覺得。可能因為佢哋真係好錫我啦，即係可能屋企人係一定錫，係啊，好心痛咁樣啦，即係同埋都幾無謂咯，即係可能有陣時揾到啲錢嘅時候咧，可能就係因為佢打波去整呢樣嗰樣嘅時候整親自己，或者哮喘發作，又要用一大筆錢去睇醫生啊，去整㗎咁樣。呢個我都試過，我之前試過成個扁平足碎咗。唔係扁平足，係嗰個腳骨嗰個腳踝個位裂咗。我就諗緊扁平足唔係一病一啲特徵，唔好意思，我錯記錯，唔係一種骨骼啊，即係嗰個腳筋嗰個係裂咗，跟住成2個月冇翻學。哦，唔怪得知啲成績，唔知不知幾好。唔係咁好耐嘅，都中2、中3、中1、中2咁嗰陣時，但係就可能真係各位可能玩運動嗰時注意安全啦，呢樣嘢要小心。係透過呢個電台要即係傳播下玩運動，除咗要拼搏之外，更加要注意安全。黃咩起啊？唔知啊，嘟起啦，嗰個啦，跟住係個玩水上活動，我哋首先咧要準備乜嘢？唔係黃合起係嘛？啊係啊，黃合起。咁我哋唔好搞基。咁 Vince 會唔會話咁你玩音樂啊、舞台劇啊，咁會唔會話即係有跳舞？會唔會有跳舞？有跳咩舞？跳肚皮脫衣。嗱，咁如果玩舞台劇，即係我最近啦喺天比高飛劇場啦，就有一個 dance 嘅 modern dance， 係啦，就跳 modern dance 嘅。咁咧，我由細到大咧最大缺點咧就係我啲筋骨手腳唔協調。咁啊，未至於唔係係啲筋骨好硬啊，好硬。但係你 modern 嗰啲嘢咧，又要拉到好遠，好似做 yoga 咁樣噶嘛，你啲腳踢到上個頭度。我同你都有份玩噶嘛。係啊，跟住之後就會覺得哇，救命啊！攞命3000咁。唔係咁，如果你將你隻腳踢落去，使邊個頭度會快啲啊？會唔會咧？佢高過我咪？係喎，唔係最好笑嘅係，我哋咁啱每個咁嘅團員啦，有一個佢係玩藝術體操，佢將隻腳擺咗喺個頭上邊，仲可以咬落去嗰陣時，我哋望住佢腳哇！我哋望住呢個團員啦，佢仲要女仔喎，咁女仔嘅筋骨咧，通常都比較柔軟噶嘛，係嘅咩？係噶，咁你唔係女仔嘛，你倉鼠嚟嘅啫嘛，你冇住咯。咁跟住佢仲要咧，成日做一啲前後空翻嘅一啲動作咧，滾啊，跟住個條腰好似攣咗咁樣，都仲好似冇嘢咁，我哋喺度望住佢，凹晒腰啊！我哋係完全喺跳舞嗰陣時，其實係真係哇獻醜啊，根本就喺度，係啊，覺得自己冇乜信心啊，已經去到嗰個。係啊，同埋你話如果可能你去跳啲 pop dance， 即係可能 breaking 啊、locking 啊、popping 呢啲會好啲，因為你唔使成日踢到啲腳咧翹住自己。阿莫又玩 locking， 其實 locking 條筋都需要好遠嘅，因為咧其實 locking 有個動作叫做落7字腳啦。咁其實咧就係落咗7字腳之後一嘢彈翻上嚟，咁嗰下如果你條筋唔夠鬆咯，咁咪坐喺地下喐唔翻咯。係各位狂舞派嘅傳人啊！我哋金霸下風啊，失敬啊！我最多係唔通我又同你講我誰有份派狂舞派咩？哦，位不是這樣想的，唔使喺度講。我幫我誰上叉。咁即係大家應該都有睇狂舞派呢樣嘢。咁其實呢個香港電影我哋都支持本土電影。係啦，咁我哋其實係咪真係好似佢係跳舞咧？即係好似係話 battle 咁樣吓，即係
玩即係 breaking 係好容易整親啦咁樣。其實所有舞風都容易整親。咁 Michael Jackson 嗰啲會唔會易整親嘅都？45度唔小心 hold 唔住咪趴但係其落地咯。實45度好，我聽網上流傳一張相係話佢對鞋度有特製嘅。你問我咪得咯。你知上年我哋 musical，你有冇你着過？定係你做過45度？我冇做到，但係我睇到我啲 dancer 嘅朋友就有做到。係咪真係有？係對鞋咯，係對鞋係特製，同埋個地下個 platform 係佢特登再整個 platform 板喺個地下度，咁就係類似有啲勾咁樣嘅嘢咧，然後同對鞋勾住咗。原來係幻覺嚟嘅。係啦，咁你就可以做到45度呢個樣嘢啦，冇錯。我一直以為原來真係有個人可以有個咁嘅力量咧，去將自己嘅身體傾斜，企喺條斜路度咯，打風運都得嘅，其實爛咗啦。追風少女。唔係追風少女話嗰日唔大風做唔到45度。OK， 咁而家即係夢想呢樣嘢啊，同你覺得自己有幾遠？其實好遠，因為話就話咁大個人，但係你話其實我仲係覺得自己喺夢想呢度淨係一個起步點咯，因為啱啱先至開始去接觸翻舞台劇啦，即係你話音樂咁因為音樂呢樣嘢其實講得好聽啲就好有藝術氣息啦，講得唔好聽啲其實係一個賭身家嘅遊戲。其實唔止音樂噶，係大部分嘅藝術嘅嘢都係咯。其實連運動都係同你賭身家嘅啫。其實都係，跟住同埋尤其是音樂咧，你要去得到人哋認同，首先你就要去有錢去考級，即係好似考鋼琴演奏級8級，即係即使你彈到演奏級，但係你冇個演奏級喺手咧，其實係唔會有人。即係好似我哋而家讀書咁樣咯，冇張沙紙，即係一個好靚嘅 search 係啦，冇用。係啊，咁同埋我而家咁我好好彩嘅，我可以入到呢個香港節日管樂團咧，其實係真係要好多謝我而家嘅指揮，因為其實我係未去考級嘅。從來未考過級，跟住，但係呢個指揮見到我有呢一個能力，佢見到佢 audition 嘅時候覺得我有呢個能力，佢收咗我做學生，即係佢唔需要我有呢一個，係啦，佢唔需要我有呢個 certificate 呢樣嘢嚟證明我係有呢個能力嘅時候，佢都已經收咗我，所以我覺得其實都好，可能係一個，其實啲長輩俾啲機會我哋，係一個好好嘅鼓勵啦。我之前都講過，可能係一個，我覺得其實係一個長遠嘅投資嚟嘅，即係機會係留俾有準備嘅，即係好似我咁樣咯，都唔明點解咁耐都未有經理人公司嚟簽我。係因為你屬於一個短期嘅投資咯。你咁樣講嘢，風險回報好高嘅。好啦，我認啊。OK。咁阿 Finch 會唔會話即係你啱啱我啱啱都記得你話喺小學嗰陣時啦，俾人可能話冇乜朋友唔開心咁樣，但係你追尋呢個夢想，即係音樂啊、舞台劇嗰時，會唔會係真係喺中學或者係身邊嘅人係有一齊同你一齊去追？如果你話真係遇到一個一齊追夢想嘅人，其實女朋友、男朋友、女朋友就都係嘅，女朋友都係嘅。係啦，我都冇女朋友嘅。You are I'm forever alone。係啦，都係嘅。咁同埋我有一個好好嘅朋友係 best friend 嘅。咁我哋其實唔係識咗好耐，我諗識咗四年到啦。跟住佢同我好 friend，即係我係有好多事搞唔掂，佢都會幫我。唔係朋友唔可以攞年齡嚟計嘅，即係我同阿摩其實大約識咗1年。真係 friend 過好多其他朋友，年齡慘過日本3年零8個月。我諗緊年齡，係咯，年齡咪講錯嘢。年嗰個叫年資，唔好意思，我今日撈唔到嘅。係咯，係咯，即係唔可以攞年資嚟。係啊，即係其實成為 best friend 有啲咩條件咧？首先其實可能我唔理性格係點樣啦，但係最緊要嘅可能興趣一樣嘅時候，咁就傾得埋啦。咁傾得埋嘅時候就可能開始講第二啲嘢啊咁樣啦。咁係咪因為就係咁樣，所以你個 best friend 就係因為同你中意同一樣嘢？呢個就係奇妙之處啦。唔係你女朋友嘛？唔係兩個嚟嘅，兩個嚟嘅。我話佢 best friend 同佢中意同一樣嘢，唔係，唔係，哇咁好 sad 啊成件事。我 best friend 其實最中意係打排球，跟住但係佢對音樂係一竅不通，但係佢
喺我生活上所有嘢佢都好支持我，即係不論可能我真係有陣時係失落、失戀、挫折，同屋企人鬧大交，佢都會喺身邊支持我，去聽我講。即係其實佢係一個接近社工嘅角色，係 kind of。佢有冇諗過考數數啊？係佢好似諗住考海關、考警察咯。係盤啲反係啊，有冇睇球舞派？教你耍太極，soft 佢哋咯，用啲 software 去搞掂佢哋咯，可能用。所以就係因為咁樣，你覺得呢個 best friend 支持到你行呢個夢想嘅路？係啦，同埋佢係，即係佢可能佢唔係同我一齊行，但係佢會佢係啦啦隊咯，佢係一個最好嘅啦啦隊。即係隔籬傍住你嗰啲咧，即係你一跌親我上嚟扶你，唔係扶係戰啊！戰係啊，可能係戰完又踢翻我起身嗰啲咯，跟住自己又冇事咁樣。係啊，但係咁呢啲互相嘅，即係可能佢唔開心嘅事，你都會去幫佢咁樣噶嘛。所以阿摩，我哋兩個結婚咯。吓，講啲咁嘅嘢，講呢啲嘅真係 OK 啊，幾好噶。好幽默啊！我成日都俾我同我 best friend， 唔係我個 best friend 同我你啲 best friend， 你 best friend 係男定係女仔嚟嘅？哦，係啦，結婚啦，人哋有女朋友噶啦，講呢啲。我哋兩個都有女朋友，講呢啲換妻。喂，唔好唔講呢啲，講呢啲嘅真係。Echo 你夠啦，我冇講嘢，就係你唔講嘢啊！我呢啲靈魂人物嚟噶嘛。唔係，我哋今日係3個主持，咁主持就係細 B 啦、阿莫啦同 Vincy 啦，咁嘉賓就係 Echo。我哋今日係訪問阿 Echo 嘅 Echo。係點解你今日唔講嘢嘅？其實我係嘉賓嚟嘅。我知啊，咁點解？算啦，我哋唔好理佢。冇理佢，進入咗倉鼠狀態，瞓緊覺。咁阿 Vincy 啦，讀書即係而家讀緊呢個 High Dip。咁會唔會話讀書嘅學歷啦，會唔會影響到你去追夢嘅？其實我讀翻書之後，反而我覺得佢係幫咗我去追夢。因為讀書嘅時候，咁當然啦，讀書嘅時候亦都要做 part time 啦。但係始終你冇咁大壓力，成個人所以你可以有啲時間去真係做你真係想做嘅嘢。咁喺呢啲時間就你可以追夢嘅時間就會多咗啲啦，同埋。喺你讀書嘅過程，同埋讀書嘅過程係會識咗一班新嘅朋友，咁可能嗰班新嘅朋友又係有同一個目標啊，咁樣佢哋就可以一齊上啦。互相支持。阿摩你似乎好有感想喎，係咪因為你轉咗學？唔係，我而家就轉咗去呢個浸大讀呢個運動教練系啦。咁就係即係運動嘅學咯，叫做。咁就開始就識到一班真係有心玩運動嘅人，同埋真係共同興趣。係啦，咁就叫做成班可以話一齊上嘅咁樣，因為。其實如果我真係要喺中學度揾人同我一齊去專注呢個運動咧，其實係我揾唔到，因為講真，我喺中學嗰6年，我玩田徑呢6年咧，好多時間90%我都係自己一個喺度掟嘅啫。你有講。咁嗰10%發生咩事咧？就係可能咁啱陸運會啊，你可唔可以教我啊？係啊，呢時係咪亦都有個咁樣嘅情況？都有，但係我就即係都係類似同阿莫類似咯，但係。我就唔係田徑隊嘅，但係我係喺學校啦，之前中學啦，冧咗5年嘅鉛球冠軍裝嘅。你兩個可以比一比喎。講呢啲，跟住搵日真係私底下試下先。咁會唔會話？會唔會話即係玩球類活動有冇話參加咩校隊啊？曾經中學玩過羽毛球校隊。但係其實好想玩籃球校隊，但係學校冇女子籃球啊。同一個項目就係我學校冇女子籃球隊，所以你唔玩籃球。所以唔係我喺學校冇打咯。但係出邊有嘅都玩下咁樣。同 friend 打咯。係咯，打街波咯，跟下隊咁樣咯，你都明噶啦。我明嘅。我唔明。你有咩唔明啊？冇嘢啦。我唔明點解我冇得講嘢。我俾你講，我哋靜晒俾你講。Hello。唔好理佢啦，我哋。咁繼續啦，我知咁啦。讀書之後咁就其實係社會做嘢，但係你嘅夢想其實同你真係現實呢樣嘢，可能真係背道而馳咁樣。背係啦，啱啊。即係好似上一集個嘉賓講話，如果你真係有心做個舞台編，即係其實你要揾辦法去維持到你日常生活之餘。一個信念繼續落去，係咯，你嗰團火唔可以熄咯，最緊要。即係其實做一舞台表演者都唔會話有一個穩定嘅收入噶嘛。所以會唔會話阿 Vincy 會唔會
你會為咗呢個夢想啦，去兜一大個圈賺咗啲錢，先再去慢慢玩。所以我而家就讀緊啲好現實嘅科目，就係呢個 marketing and advertising 係啦。咁即係我覺得啦，你唔好淨係諗自己，咁屋企人都要諗，即係你要去為你屋企人交代，你亦都要去為你攞個膠袋你唔該，收5毫紙。OK， 唔好意思，我唔攞啦。我用開紙袋，係攞個膠袋，係啦，即係你要負翻責任咯。即係咁，你要去做你夢想，唔係唔得，而係你要去 take care 到，at least 你 take care 到自己，你唔好俾屋企人有再一個 extra 嘅負擔去做呢樣嘢咯。所以我會去讀一啲咁現實嘅科目，再去做一啲夢想嘅嘢咯。哦，咁其實咪同埋佢即係而家佢阿 Vincy 都係一個大專嘅生活啦。咁其實大專生活嘅時間咧係比較空閒嘅，咁就更加多時間去追夢咯。因為其實可能大專嘅堂係有陣時可能淨係朝頭早上啊，咁然後就今日嗰日就冇噶啦，甚至可能逢禮拜二嘅 day off， 跟住咁你逢禮拜二 day off 嘅時候，咁你咪去玩下你嘅即係自己興趣，即係可能成日都匿喺屋企喺度喪彈吉他啊咁樣嗰啲咧。我最中意啊！哇，最中意做呢啲嘢。但係就咁匿喺即係屋企度彈吉他啦，咁會唔會話會唔會增長唔到自己即係對音樂嘅認識？定係會反而係會增加咧？練習 practice makes perfect 啊嘛，係啊，所以其實你係可能你自己匿埋，你會覺得咁你冇人教你，又冇得同人哋交流，同埋冇乜點樣好似知道出邊有冇即係發生咩事咁樣咯？會唔會？我反而覺得其實我自己 enjoy self practice 嘅時間，反而我覺得 self practice 嘅時間係會多過你去同人哋一齊練嘢，因為你如果譬如你去同人哋一齊練嘢，一齊去夾，你可能1個鐘頭，你着緊半個鐘頭，可能都係要 share 同人哋一齊講，你呢個唔得，我呢個唔得，嗰個唔得。咁樣去，即係可能我會嘥咗半個鐘頭去互相講大家嘅唔得，去交流係啦。但係如果我自己 self practice 咧，1個鐘頭咧，我可以用晒1個鐘頭去淨係執我自己有咩唔得咯。所以其實我反而覺得 self practice 嘅成效會大過一齊去交流，就好似溫書咁。係啊，溫書點啊？溫書一大班人一齊溫嘅時候咧，通常會傾偈多過溫書，要溫下就係啊。嗱，咁呢個係你嘅態度。其實呢個真係你嘅態度問題，因為你最好你唔係咯。我真係唔係喎，認真。佢係一大頭傾偈。嗱，一班人咁，你一個人你溫書嗰陣時咧，你有啲嘢唔知噶嘛？你咁有啲朋友喺度，佢會知道，咁你可以清楚問下佢意見，係呢條係點樣做，或者係呢個點樣解釋？呢個係一個正確嘅示範嚟嘅。即係好似啱啱話 Vincy 話，佢一個自己一個練習嗰陣時係享受，但係如果一班人練習嗰陣時，佢其實佢識嘅嘢可能同大家唔同噶嘛。咁可能就可以互相咁提點大家，即係互補唔同嘅不足。我好唔認同 Echo 呢個。但係你喺補人哋不足之前，你係起碼要做好自己。係啊，咁就可以補到人啦。冇錯，即係你始終都係要有一個好充足嘅 self practice 嘅時間，你先至可以同人哋一齊去。好有英文老師 feel。唔係，咁其實我覺得 Vincy 佢匿喺屋企1日之後咧，佢係真係可以玩到 one man band 啊！即係頭1個鐘我吉他錄好咗呢個啦，第2個鐘 bass 錄好呢個啦，第3個鐘鼓錄好呢個啦，之後3條自己唱歌，一齊3個 key 埋一齊做背景音樂之後就自己喺屋企唱，跟住咧就可以擺上 YouTube 嗰啲做 YouTuber 嗰啲。係啦，冇本身嚟正。係啦，咁我哋知道Vincy 啦，佢對呢個音樂舞台劇其實都有一個好大嘅希望噶嘛。咁不如我哋下一節翻嚟咧，就傾下佢嘅希望，可唔可以真係點醒我哋？我哋可唔可以真係由佢嘅希望點醒我哋？我哋有冇希望？好，我哋下次翻嚟見。好。大康自然健康中心成立於1987年，率先將自然療法、同類療法同埋碗腸水療引進香港。我哋提供各項整全性治療方式，排除體內毒素，增強自身免疫系統，一切盡在大康自然健康中心。電話25773798，網址3w.natural healing.com.hk。